沉香嗱，今次咧呢條片就好快簡單咁介紹下沉香啦。有朋友問咩叫水沉香啊？乜嘢叫土沉香啊？其實有分別嘅。咁啊，先講佢哋嘅分別之前呢，少少介紹下沉香先。沉香呢，佢品種呢好多㗎，唔係一款㗎咋。沉香樹嘅品種呢，其實有30幾種，好難令人摸得清啊！30幾種，有啲係好稀有嘅品種，或者好難種植嘅。好稀有嗰啲呢，一條沉香木手鏈啊，稀有品種幾廿萬噶。大家睇緊呢啲呢，全部可能千零啊，兩三千啊，啲佛珠大粒啲可能9000零蚊啊，貴極都1萬左右啲啊，啲全部都係貼地平普通嘅價位嘅啫。沉香木呢，貴起上嚟呢，幾十萬嘅。嗱，嗰啲呢，我都攞唔到貨。一般嚟講呢，嗰啲係要同要識人，同埋要同佢好熟啊，嗰啲做沉香嗰啲老細啊，或者有收藏家呢，佢私下自己收藏咗，你又同佢好熟，佢又肯割愛，或者佢等錢使啦，讓一條俾你，咁先至有機會嘅。一般係揾唔到嘅，攞貨都攞唔到嘅。所以沉香呢，可以貴得好犀利嘅，佢去到嗰啲級數呢，等同翡翠幾廿萬嘅，有啲真係好稀有，甚至有人可能攞去拍賣嗰啲咧，更加高嘅價錢。好犀利㗎，所以唔好睇小沉香啊！一般介紹大家俾你呢啲呢，我介紹呢啲好似啲佛珠7mm 108粒嘅佛珠，連住啊4000幾，呢啲係普通質素嚟嘅。呢個呢質素都唔錯，性價比高，木質又唔錯，嗰個油份又唔錯，性價比幾好嘅。呢個都未去到高級啊，頂頭再上仲有幾個級別㗎，幾個級別慢慢計上去咯。價錢有啲啊一個 double， 有啲啊幾倍價，唔平㗎。呢啲其實都係普通級別嘅啫，普通級別，但係叫做油份唔錯，木質唔錯，同埋嗰個香味亦都唔錯，即係樣樣都好均勻。我哋平時戴呢係已經有好唔錯嗰啲級別咯，唔係差嘅，亦都係真嘅天然嘅。但係呢，佢係培植嘅，唔係野生嘅。嗱，唔好同我講話啊！呢啲會唔會野生啊？真係唔好講笑啦！野生而家坊間其實即係坦白講，野生呢嗰啲呢其實係沉香化石。野生嘅環境咧，沉香其實個結香過程係點樣樣咧？其實沉香樹咧，一棵樹都幾大棵嘅，一棵樹咧佢有啲高到10幾米高嘅。你點樣可以斬伐，跟住偷運翻去工廠度打磨咧？其實難度高嘅，好似我哋香港咁，好似飛鵝山都有沉香樹噶嘛。你走去斬落嚟啦，俾人發現你監都有得你坐啊！受保護，唔可以野生斬佢落嚟嘅。所以你要斬嘅過程，要偷一棵沉香樹嘅過程，你唔可以張揚，你要偷偷地、靜靜地。佢唔係一棵草，你一棵草掹咗落嚟，揾個膠袋裝起，放喺背囊收埋，都冇人知啦。但係你成棵樹咁大棵，你斬得落嚟，又要揾大貨車，又要揾鐵鋸鋸起上嚟，好嘈噶嘛，點樣冇人發現啊？所以好少野生噶。以前就可能有野生，但係咧一般都俾人收埋晒。野生嗰啲價錢好貴嘅，唔會呢啲幾千蚊，唔會1000幾百嘅嘢嘅。呢啲好似呢啲咁樣千零蚊，點會野生啫？所以有啲直播啊，話佢自己賣嗰啲喎，幾百年嘅野生千零蚊。真係攞嚟講嘅，吹水嘅啫嚇，嗰啲係吹水嘅啫，都係培植嘅啫，都係種植嘅啫。但係種咧都要經過閒地都要10年8載嘅，因為佢一棵樹種起出嚟，仲要佢結香嘅過程咧，唔係快嘅，都要時間嘅。閒地最少都4、5年，有啲要10年以上嘅。即係真係種沉香嗰啲咧，真係阿爸種，阿仔啊代㗎啦。即係阿仔啊等收割，阿爸咧就投資落去種植咁樣嘅。我哋講翻野生嘅層面咯喎。野生嘅層面咧，沉香佢結香嘅過程係點樣咧？沉香咧結香嘅過程咧，要配合地震、地殼變動，成棵樹咚，地殼移動冧咗落嚟，冧咗有啲樹咧就跌咗冧咗落嚟咧，跌咗落沼澤濕潤嘅泥土，有水分嘅存在，咁啊喺水入邊結香，咁呢一種咪就係水沉香咯。咁有啲咧咚跌咗落去乾嘅泥土裏邊，喺乾嘅泥土被埋沒，喺乾嘅泥土裏邊結香，咁呢一種咪土沉香咯。主要個分別咧係有水同冇水嘅分別。咁佢哋結香完出嚟咧，個油脂分佈咧其實都有分別嘅。
因為個環境唔同啊嘛，所以結香完出嚟咧嘅味咧有啲唔同，同埋個油脂分佈咧，水沉香咧佢嘅油脂分佈咧係細密啲多啲。當佢被即係揾桶水啦，揾湖水啦，當佢被掉落個水裏邊咧，你會發覺一掉落咚一聲跌咗落水底嘅。水沉香咧一係沉一係浮嘅啫，就沉香一係浮一係沉嘅。有啲咧話佢半浮5分沉，有啲係9分沉，其實冇呢個説法嘅，一係浮一係沉兩樣嘅啫。就唔會話半天吊嘅，唔會半天吊嘅嚇。所以大家要知道一樣嘢，但係喺呢度咧，我就唔方便真係攞一條掉落水度去做實驗，因為始終沉香咧保養嘅時候咧係忌水啊。我如果將是但一條攞去沉水咧，唔使賣咯，你實唔要嘅，冇人要噶啦。所以咧，一般咧，如果你買到翻去，你自己想試咧，你淨係攞一粒出嚟試，就唔好攞成條。會有少少影響嘅，木質上面會有少少影響嘅，有呢個分別啊。但係問內有樽裝呢啲咧係水沉香，我自己攞過一條去試，我自己嗰條我自己戴緊，係啦。咁我夜晚戴嘅，夜晚瞓覺戴咧，好好瞓嘅，有個效果係催眠作用，令到你好想瞓覺嘅。沉香個味道係催眠嘅，好得意啊！嗰條咧我自己落去試，一掉落去，嘣一聲跌咗落水。咁而土沉香咧，掉咗落去咧，佢係浮水嘅，浮喺水面嘅。咁亦都係主要嘅分別咧，係因為佢入邊嘅木油脂分泌，水沉香多啲，密度高啲，所以咧佢就跌咗落去。咁第二樣嘢咧，第二樣嘅原因就係土沉香咧，佢有啲頭先講野生嘅環境咧，佢係跌咗乾嘅泥土度嘛。但係咧，其實咧而家係好多，而家呢啲全部都培植㗎，唔係野生㗎。野生點會千零蚊或者幾千蚊嘅啫？呢啲2000幾，全部都培植㗎。培植咧可以 keep 到個數量貨源，同埋嗰個質素穩定，同埋亦都可以保持到啊。譬如嗰啲油分達到嗰個油脂達到幾多年嘅密度啊，即係所以亦都可以，即係喺一個培植嘅即係生產種植嘅嗰個層面嚟講咧，比較容易拿捏到佢嘅油脂，同埋拿捏到木嘅級別。油分越高咧，佢啲木咧相對就會深色啲，密度再高啲。有啲咧你好軟身嘅，即係好似你揾支火機一燒佢咧，即刻嘣一聲咧就燒着，因為啲全部油啊，密度好高嘅油咧，係啦，嗰啲黑掹掹嘅嗰啲咧年份要好耐先至去到呢個標準嘅。咁咧培植嘅過程咧又點樣令到佢結香咧？培植嘅過程咧，結香嘅時候咧，主要揾棵樹，我當呢棵樹啦，揾棵樹翻嚟，喺棵樹咧斬開一條罅佢，或者揾啲鐵釘落去，咁咪破壞咗佢咯。冇錯，就係要破壞咗呢棵樹。破壞咗棵樹嘅同時咧，棵樹自然嘅生命力咧個機制咧就會滲透啲樹油啊、啲木油啊，自己分泌啲木油出嚟，令到棵樹有香味。嗰種油咧其實係愛嚟保護棵樹、保護自己嘅，所以咧要破壞咗佢，等佢有啲其他物質啊、細菌啊入侵咗呢棵樹，就令到棵樹分泌啲油出嚟。佢破壞得越犀利，啲油咪分泌得越多咯。呢個係培植嘅方法，令到佢結香。呢個過程又叫結香，但係唔係話全部打晒窿咁樣，打晒釘咁咪好多地方都有破壞，咁咪分泌好多。但係你打晒釘咪冇位做豬，冇位做成品咯。同埋咧，始終佢要時間俾佢分泌出嚟嘅，所以咧一般嚟講咧，真係分泌完成即係一個過程啊，閒閒地都要4-5年，最少都4-5年嘅。有啲咧想要佢分泌得好多油啊，即係做啲去到頂級滿油脂滿盛嗰隻咧成條手鏈咧係黑色嘅。因為啲油咧多到咧漏嗰種嘅，多到漏啊！根本成條都係油咁樣咁成條木珠都好似油粉咁樣。嗰啲咧閒閒地都要10年以上嘅，種又要幾年，結香閒閒地又要幾年。所以咧培植沉香咧，即係阿爺嗰代種落，跟住咧阿仔阿孫收割收成袋錢嘅，所以佢成本投資好高，係啦，因為要時間好長。
係啦，即係回本嘅時間係相對要好耐嘅，同埋要好多人，因為每棵樹都要同佢做嘢啊嘛，打窿啊咁樣咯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啲沉香咧，培植嘅沉香咧，你打完窿跟住咪製造一個濕潤嘅環境，等佢喺濕潤嘅泥土裏邊結香咯。咁一樣啫嘛，揾翻啲適當嘅環境製造翻出嚟俾佢咯。土沉香培植嗰啲咧，好多時咧佢唔會將佢埋咗，唔會係埋喺泥土裏邊，由得佢喺泥土之上一棵樹 keep 住棵樹企喺度嘅嚇，咁啊由得佢自己結香。咁所以咧佢存在有風化紋，土沉香咧唔多唔少都會有少少風化紋。風化紋咧就譬如話好似你睇下邊條有先。嗱，好似呢啲啦，呢啲位置啦，少少啦，唔多啦，所以佢嗰個木質咧，呢啲位置咧帶少少紋咯，呢啲係風化紋咯，所以木質相對咧感覺上咧好似鬆啲，因為咧佢冇水分嘅滋潤，個水沉同土沉嘅分別係咁樣啦，咁啊好簡單可以分得到啦，應該，咁啊而天然嘅沉香，係啲真嘅沉香同假嘅沉香又點分咧？我哋就睇佢嘅油線，有啲沉香咧手鏈咧係完全冇油線嘅，嗰啲咧係壓粉，好似啲木糠咧壓粉壓翻做一粒，跟住打磨咗，嗰啲係冇油線嘅。如果要香味咪加油咧，因為佢冇浸油啦，浸香油啦，因為佢冇油線，如何分泌啲油出嚟咧？冇得分泌。咁啊，亦都有啲佢都係壓嘅，但係啲紋咧係假嘅。連啲紋都係壓出嚟嘅，嗰啲紋咧，咁就要睇紋咯喎。天然嚟講咧，啲紋咧有啲係分佈咧就唔均勻啦。有啲紋咧，天然嚟講咧，有啲紋咧就深色啲、粗啲、幼啲、長啲、短啲，係啦。咁如果壓嗰啲咧，啲紋咧一模一樣，全部好均勻、好均稱嘅。主要係咁樣啦。同埋咧，如果你睇得到嘅話咧，你可以仔細睇埋個窿入邊，裝下佢。裝下個窿入邊有冇紋？天然嚟講咧，不過深色又係好難睇嘅，揾個電筒放大鏡慢慢仔細咁望下，入邊正常天然嘅都會有少少紋嘅。你睇下個窿邊位咯，都會睇到啲啲嘅，係啦，睇到啲啲嘅。你揾粒個珠係大粒，個窿大啲啲嘅咯，大少少就容易睇啲咯，係啦，都睇到嘅。同埋咧，當佢結香，當佢出油嘅時候咧，佢會喺啲好似呢粒咁樣，見唔見啦？見到呢個油脂線啊，其實木紋咧係佢嘅油脂線嚟嘅。啲油脂線咧之上咧會有少少油分泌咗出嚟啊。當佢哋受溫度，即係唔係叫你去加熱去燒佢啊，或者去煲佢啊。你人有溫度噶嘛，你戴住喺手咧，咪有啲溫度傳過去，傳咗去俾佢，咁佢咪即係加緊熱咯。佢受咗熱咧，感受到溫度嘅時候咧，啲木油就會自然分泌出嚟噶。佢分泌緊嘅時候咧，佢係特別香嘅，即係意思咧，佢受熱嘅時候咧，佢個香味咧就揮發得特別犀利，濃啲、香啲，嗰陣味大啲。但有陣時，點解好似味淡啲嘅？就因為佢冇受溫度，可能你身體冇咁熱啦，可能天氣冬天啊，而家夏天個人會熱啲噶嘛，自然亦都會出多啲油嘅。帶住佢都會出多啲油。你冬天帶佢咧，佢個味會淡啲，因為你身體個溫度相對地冇咁熱啊，個味相對咪又淡啲咯，冇咁香咯，所以係受溫度感染㗎，即係好似燒煎豬扒咁樣嘛，煎緊豬扒你喺度加熱緊嗰時，啲油咪溶解咪特別香咯，啲豬油咪分泌出嚟香，凍咗咪淡啲咯，道理係咁樣嘅，係啦，道理係咁樣嘅，所以有啲朋友咧帶住佢去跑步啊，哇，跑步跑到成身汗，個人好熱啊！嗰陣時咧，你就會發現咧條沉香咧好香，就因為你身體熱啊，所以佢個香咧就係咁出力啊，係咁佢個啲油係咁發揮出嚟啊，主要係個分別咁樣，所以好得意嘅，佢都會受溫度、日子、氣候、時間、季節去變化個香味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呢度，本來想講啲簡短啲，都講咗10幾分鐘，唔好嫌我長氣啊！多謝大家收睇。